Hello，我哋係今生不做機械人創夢計劃嘅得獎者，我哋係初學堂。我哋本身初學堂係用初學嘅概念，係其實源自於對生活嘅一啲快樂嘅想像。我哋就想用四大元素風火水土去想像一個快樂嘅生活係點。咁火就係代表創造嘅快樂，咁水係代表我哋點樣去釋放我哋嘅情感，去揾翻自己想要啲咩。咁而土就係講緊一啲我哋好親密嘅關係，同我哋密不可分嘅一啲與生俱來關係，例如就係土地啦，同埋媽媽。咁而風就係關於思想同埋關係嘅距離。咁我哋相信就係我哋可以 balance 到四大元素之後，我哋嘅生活可以自我掌握翻，咁我哋就可以自主翻自己嘅快樂。最主要原因就係認識幾位呢度嘅本地 artist 嘅，咁所以聯絡上邊係省卻咗一啲功夫。而另外就係因為南丫島佢同其他島比起，就係佢嘅風車或者佢嗰三支煙通都係呢度嘅一個地標。咁而另外一樣嘢就係南丫島同其他島比起，其實佢係一個比較隔涉同偏僻嘅地方嚟嘅，因為佢同其他離島係冇一個直接嘅船咁滯嘅，咁淨係可以喺香港仔中環咁樣過嚟，咁所以會有一個好似我哋去咗旅行嘅感覺。其實每個活動嘅意思都唔同嘅。咁喺土嗰度，我哋就係用手指去做一個簡單嘅拉背啦。其實就係想講翻每個地方嘅水土點樣去造就我哋生活嘅唔同，因為用土去整嘅嗰個器皿，其實就同生活好大關係嘅。咁而水元素就有一個係竹上的風景啦，其實就係用竹去做一個彩繪，然後個竹就最尾就會變成我哋生活嘅器皿。咁而亦都有個就係浮水畫與茶，我哋就嘗試將用水呢樣嘢去結合咗茶同埋畫，咁就想去睇下用一嚿雲去想像茶同埋畫，就係杯茶嘅雲喺邊，就係你飲咗嗰杯茶之後，個杯底就係嗰嚿雲。咁而個畫就係我哋用顏料喺個水面上邊去畫嘅嘢，其實就係嗰個就係一個雲彩。所以就其實係想帶俾一啲參加者一啲相對詩意啲嘅一啲感受。火元素我哋主要就係做吹玻璃啦，就包括有玻璃光珠同埋玻璃杯嘅。咁而火係代表住創造嘅力量。咁而玻璃呢件事本身，除咗係佢用真火嗰件事之外，就係佢係由沙粒去變成一件物品。而玻璃其實亦都係好 long lasting 嘅一件事，亦都係由自己去揀顏色啊，由自己去創造個杯嘅形狀大細。咁所以呢個我哋會覺得係可以代表到火元素嘅。咁而風元素就係我哋邀請咗一個南丫島嘅 artist 黑鬼，就係自製一個澳洲原住民嘅樂器啦。咁其實就係透過樂器嘅聲音節奏去帶出呼吸嘅一啲狀況，就係我哋幾時唔記得咗呼吸，或者我哋幾時係重視我哋嘅呼吸，就係想透過呼吸去講翻一個生活嘅一個反應，點樣反映自己心情嘅狀態。其實因為四大元素佢其實係結合世界嘅基本元素，咁所以其實四大元素亦都可以發展出好多唔同嘅主題。咁而今次我哋就揀咗呢幾個活動去代表四大元素。咁而之後點樣用四大元素繼續去發展其他嘅主題，我哋都會做嘅。咁但係會唔會新增其他元素嘅話，我諗我哋係做好咗四大元素先。其實我哋唔係主張我哋點樣去幫佢，我哋想佢哋喺一個體驗入邊揾到一啲自己內在嘅力量，佢哋翻去可以自己幫自己。因為我哋相信從來療癒或者治癒係由自己出發，而唔係人哋俾嘅。其實我哋本身係想做2日 full day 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哋亦都要配合翻社會上邊嘅一啲議題或者發展嘅狀況，咁所以我哋將呢件事係濃縮到1日。咁而之後會點樣發展，甚至會唔會繼續喺南丫島定係去其他地方，就我哋想，但係我哋相信我哋都會繼續係跟隨住社會或者世界嘅改變而去做咯。因為其實無論係錢嘅回報或者啲咩，其實呢件事唔會令呢件事變得 sustainable， 而只有係我哋相信同埋我哋中意，先至可以令呢件事繼續發生。